遊戲我玩不懂，是愛情的大冤種。第一首歌啫喎，而家屌你幾時先唱到第說分10首啊咁？手就分手，還找什麼爛藉口？分手就分手，誰？OK 啊，大佬。？OK，又收工啦。屌你老母！唉，算啦，放過佢啦，唉，喂，係咪真係啊？2首咋？3首啊？放過佢啦，你一陣再做多幾單，我聽到你啲手。咩？我再做啊！我俾人夾嗰個，救命啊！Sir！ OK，呢邊，你人質費都冇收喎。梗係冇收啦，大佬，黐線㗎，呢啲真係劫匪嚟把那個衣㗎。服穿那個黑色那套，這像你們可唔可以？你可唔可以帶翻去修車廠啊？好恐怖啊！整車嘅時候俾人咁樣夾法。阿柏橋記得換翻黑色啊！你哋阿啲打同地。OK。豬肉威係咪俾人夾咗？冇事啦，而家冇事啦。好。哦，收車小煙上車。修車廠有 operation。係啊，我幫你標咗，幫你標咗。 OK，唔該你。唔係。阿 Sir 啊，你真係翻去瞓下，佢話下次唔好啦，好恐怖，我見佢咁跳法。得啦，調教一下佢。咪咯，真係一陣間等陣佢睇完佢啲咁激動嘅舞，然之後真係一槍掟低我咁點算啊？唔該晒。好，小心啲，拜拜。哇！唔緊要，拜拜。拜拜。喂，老朱，唔好上車，山雞。係啊，山雞打完你就要俾部車。你俾晒啲嘢我啊！佢唔知邊個啊？唔得㗎，你可唔可以唔好？得啊，唔得㗎。可唔可以唔好咁 fair 啊？係啊，只不過攣埋一堆攣咧，佢應該唔知道邊個啊。咩事啊？唔係啊，你過嚟啊，近啲啊，呢度啊，過嚟，我哋要圍住一個 circle。攣埋一堆，哇，越嚟越多，哇！呢度又有個。呢度咁多，你睇越嚟喂，阿 Sir，越多阿 Sir。山雞打完。係啊。咩啊？做咩啊？唔係啊！啲阿 Sir 話我哋，啲阿 Sir 懷疑我哋打完 ATM，咁咧就阿 Sir 咧就過嚟叫我哋咩企埋邊，但係阿 Sir 又咁我就車。喂，阿 Sir，你日本警聽嘅嘛，阿 Sir？我改翻架車，喂，你警視聽嘅喎。改翻架車先。許願唔該，我要改車啊。少聲，差唔多。咁我企喺度玩住揸車先走啊！咯，你搞掂應該10或者11就得㗎啦。跟住就可以甩咗個阿 Sir。佢走啦。你啱啱係咪喺度打完 ATM 嚟啊？屌你！係啊，我拉住有冇嘢？企埋一齊咧，我車企埋一齊，冇。跟住佢哋唔知道邊個啊！而家。呢隻冇幾撚勁。佢依家唔知邊個，跟住佢哋又屌你啱啱仆身啊！你老味啱啱我俾人夾嗰個咩啊？嗰個黃老吉喺車頂跳舞喎。